希望喺紅館能夠同大家同埋我孫仔啊分享改編嘅歌㗎。我心裏在唱，一切幻想新氣象。佢哋出世嗰陣時，我就好 excited 改咗啲歌啦，好似話 What a Wonderful Day 個意思咧就 What a Wonderful Boy， 憑歌寄意，同佢哋多些溝通。呢度咧，我哋希望全港嘅家庭咧多些融合。我亦希望同大家拜個早年啊，馬年行好運，身體健康，笑口常開。除下成見互愛互勉心互向。今日我哋請嚟嘅嘉賓，佢叫佢做徐 Sir， 係咪其實真係以前教書㗎 Eric？我係 part time 嘅。哦 part time 啊，咁即係正職 full time 係做咩㗎？我做演疏嘅。我演疏，但係 part time 就教書教咩嚟？我就係主教咧，就有啲英文啊，或者係通識。哦，即係都係同演疏有關嘅。絕對唔係㗎。因為係咪啊？即係呢個係中學啊、小學啊嘛。你以前教開書，不過你哋兼職埋做埋演疏咁樣。而家好多人咯。啱啱調轉。點解咁得意嘅咧？咁唔係做演疏嗰啲，通常咪好鬼，好似蘇絲黃嗰啲年代咪好鬼舒服嘅。即係賣完演疏之後咧，唔使做其他啦。因為好似以前我哋嗰啲咧，做咗個 full time 就兼多一份，就做下變咗 full time 做咗。咁啊，徐 Sir， 你意思係上一堂突然間會推銷下啲演疏嘅？呢個唔能夠嘅。呢個，但係我犯法嘅你做嘅係咪？試過係咪眼光唔得嘅？我試過眼光加多2分俾你合格。所以有軟硬就咁解啊。咁樣拉。OK， 咁啊，徐 Sir 今日就即係嚟到我哋呢一度啊，嘻哈家 family。咁其實我哋每一晚都有唔同嘅家庭。今晚就好特別，就係屬於係長輩咧送翻份禮物俾佢嘅後輩，應該咁講。因為我哋之前都係多數都俾女啊唱歌俾爸爸媽媽聽。係咯。咁今晚就啱調轉，點解會即係揀話要即係表演一樣項目俾你嘅？我知好似係應該係醫生啊。其實我俾我個孫仔。你個孫仔幾大個啊？你個孫仔其實，你見你咁後生個樣。我有3個孫嘅。你即係意思你係自己早鹹濕係咪？即係未成年結婚嘅意思。生孫唔關老豆事喎。咁即係你要去整好個馬房，早啲係咪追好條數係咪啊？夠高價啦。咁啲細嘅又早結婚，咪有機會食。因為佢曾經俾一個叫阿青欺騙嘅感情咧，所以好似有少精神質素。我又有個好處啫，我有3個傾，3條傾，3個仔。OK。咁但係今日你又唔係話請你啲孫嚟睇下，我睇下爺爺或者公公唱歌表演，唔係喎，你係個兒孫嚟喎，阿昌。你哋嘅時間嗰個安排得冇咁理想，最初你要篩選。係啦，要篩選。篩選之後咧，你又有商有量。咁啊，時間嘅配合咧，即係相當得耐咗。咁你啲孫其實喺香港嘅。我啲孫就喺外國嘅，佢現在咁，所以佢要飛翻嚟就要安排。要夾唔到。所以最初你篩選嘅時間咧，就不過你嚴格嘅我都應該嘅。因為我哋得8場會，如果我哋有百幾場嘅話，我可以安排到。係。OK。但我知道就佢嘅屋企人已經睇。2015年咧，我哋可以 book 定。好。下次你夾翻留低啦，不如我落去先。你先落去揾翻阿昌同埋阿昌係你醫生係嘛？係啊，我醫生同埋佢太太一齊。咁你繼續同阿 Eric 傾住偈先。OK， 阿徐 Sir， 我哋出嚟先。等你唔可以咁屈質嘅地方，你已經帶咗個吉他，因為今次咧你就自彈自唱自表演，我幫你攞住唱。咦，好嘢喎！